老師啊，上次咧同小朋友玩1到5嘅點數咧，真係好順利噶。而家咧我哋屋企小朋友想練6到10喎，點知一數到6以上就開始亂咁數，成日都數錯，唔使急喎。其實咧呢個情況都好正常嘅。小朋友咧數6至10係容易亂咧，因為佢啱啱先熟咗1到5嘅數字喎。咁而家要擴展到10以內，大腦入面其實仲需要時間去適應嘅。咁你唔好焦慮，接落嚟咧一齊玩個遊戲啦。題目話要我哋數一數一共有幾多玩具，咁我哋睇下，原來上面嘅玩具係小朋友都好中意嘅小汽車喎。而家咧可以按次序由左至右逐個數啦。咁我哋數到6停低，即係話總共有6架小車。咁接落嚟就可以指住數字6，同我哋小朋友一齊講。原來咧我哋可以知道有6架小車，數字6同我哋汽車嘅數量係逐一對應噶。咁小朋友就可以將實際嘅物體同我哋嘅數字連埋一齊啦。哇！呢個方法咧真係好過直接嗌佢死記啲數字喎。咁平時喺屋企咧可以點樣練習啊？其實咧好簡單嘅，零食、玩具用乜都得。記住一個重點就係我哋每數一個，就用手指住一個，一邊讀咧一邊數，可以鍛鍊到小朋友嘅專注力，咁佢就好快記住噶啦。